好，歡迎大家嚟到三十天學會 AI 程式開發呢一個課程啦。咁我哋就今日講第一堂，咁就係講等陣係人人其實都可以學寫程式嘅。咁其實呢，而家就有好多嘅有錢人啦，例如 Elon Musk 啊，例如 Google 嘅 founders，例如 Facebook 嘅 founder 或者 OpenAI。咁其實佢哋都有一個特點嘅，就係佢哋其實呢都係一個程式員嚟嘅。咁點解會有呢一個情況呢？就係其實寫程式呢一樣嘢呢，就係可以複製嘅。咩為之可以複製呢？就係話你做咗一個自己系統，你實現咗自己一個創意嘅時候，其實佢就係一個賺錢機器。你可以俾唔同人嚟睇呢個作品，你可以俾唔同人睇，你可以去不斷咁樣賣俾唔同人。同我哋打工係唔同嘅，打工就係賣時間啦，賣我哋嘅服務啦。咁你寫程式咧，其實係寫完一次咧就可以賣無限次，所以係可以創造咗一啲財富出嚟啦。呢個係一個新時代嘅一個財富密碼啦，寫程式咁樣。咁有三條路咧，你可以透過即係科技或者透過寫程式去賺到錢。第一條路就係頭先講創業啦，你去做住個產品，你去不斷咁樣去賣好多次出去。第二條路咧就係你可以做一個software engineer 啦。咁你學咗寫程式之後，你可以去嘗試去轉職啦。如果你對寫程式呢樣嘢係有興趣嘅話，咁第三條路咧就係你可以接一啲 project 嚟做啦。咁例如你可以接一啲網頁設計嘅 project 啦，你可以接一啲唔同嘅 project 嚟做嘅。咁選擇呢三條路任何一條都好咧，咁你首先要學識咗寫 program 先嘅。咁 AI 呢樣嘢出現咧，就係會令到你學習寫 program 咧係越嚟越簡單。以前就係話你學寫 program 可能你要睇好多英文嘅 document 啦，或者一啲你過程裏邊有啲 error 去唔識睇，咁好多人都卻步咗嘅喺呢一步度，咁就進入唔到呢個即係科技創新嘅呢個世界啦。咁依家咧，我哋呢個 course 咧就係會教大家用 Cursor AI 呢樣嘢。咁你可以去叫 Cursor 去幫你寫個程式就可以啦。你亦都可以，你個程式出錯，你亦都可以問 Cursor 去呢個 AI 去點樣去即係你錯咗邊度啊？你係點樣去修改啊？你都可以問佢。咁你可以用佢做一個完整嘅系統出嚟嘅。咁佢就好似一個24小時一個助理咁樣去幫你哋實現你嘅 ideas 嘅。咁呢樣嘢係你可以免費下載啦。咁如果你用得多嘅時候，當然有個月費嘅，但係佢係可以免費下載。其實你學嘅時候係唔使錢嘅。咁呢30日之後，你會得到啲咩咧？咁呢本書就叫做30天學會 AI 程式。咁其實我哋會有唔同嘅例子可以俾你攞得翻嘅，即係例如我哋會有一個個人網站啦，亦可以有一個計算機啦，有一個代辦清單啦，有一個部落格嘅一個系統啦，blog 嘅系統啦。咁有一啲前後台登入嘅系統啦。你學完之後咧，你就會可以即係有一啲咁嘅你自己作品嘅。咁呢啲作品可以放上網俾唔同人睇，你可以放喺你嘅履歷度啦，或者你俾你嘅家人睇去接一啲 project 啦，或者你即係將佢不斷咁發展修改成為你自己嘅一啲創業項目咧都可以啊。咁我希望呢啲作品咧係即係你哋打開呢個創科世界一個入場券嚟嘅。咁大家走入嚟啦，咁我相信大家都係有一個改變嘅決心嘅。但係即係好似睇一啲健身嘅片咁，你睇完我呢條片咧，其實你係唔會變大隻嘅。你睇完健身片，你唔會變大隻嘅。咁你亦都係要親手去做咯。即係你睇完我條片咧，就唔會識寫 program。你睇完而家呢條片，咁你要親手去做先識嘅。咁你可以加入我哋嘅社群啦。咁我哋可以即係我哋之後會有好多唔同嘅講解，咁你可以親手去做，咁亦都可以互相打氣啊！你要下載個 cursor，你要親自咁去問 AI，然後可以分享到我哋社群裏邊。咁係咯，加入我哋社群就唔係一個孤軍作戰嘅情況咯。你就即係喺個學習點樣去用程式去創業，去從程式去轉職，或者係
係接 project 你都唔係孤軍作戰，即係我哋個社群，你遇到問題可以問我哋社群裏邊嘅人，可以問我哋助教。咁結尾啦，如果你係想加入嘅時候，你可以撳下邊條 link 去加入我哋社群啦。咁或者聯絡我哋助教啦。咁30天咧係俾一個機會自己。咁社群嘅連結就喺下邊。咁30天之後咧，就你會多謝你自己嘅。咁希望大家喺社群裏邊見到大家一齊學習呢個 web coding 即係點樣用 web coding 嘅方法去寫程式呢一樣嘢啦。好，再見。